嘅要問起你咯，攞隻西肥佬，肥佬，係啊，肥佬邊個肥佬啊？呢個嘢啊，哦，走啦走啦，去揾人攞黃金啦喂！哈哈，一下我嘅連線，嚟啦，咁咪迎接我嘅黃金 sniper 啦！What the hell？ 我就係阻止你攞到黃金嘅，你冇可能追擊。你副作太大啦，唔公平！你都係手機玩家，唔可以話我嘅手機仲俾我靠！你唔爭少少，我哋最尾殺攞盲追。人呢？黃金包裝。好啦，我要攞 DL 準備打你啦。等一下啦，等你個頭啊！我哋一股。雖然我冇計過啦。太棘啦個 WiFi，點解咁棘？打開 Slingshot Boy 嘅瞄準動畫。Slingshot Boy 我都要，你幫我調我要。哦。我一陣幫你調啦下乖子。你睇先，我睇。一個人。我調輕點。我周圍睇下。好難啊呢個，提醒你啊。咁我哋利用呢個瞄準動畫單挑一場咯。啊！我唔記得幫我個 sniper 裝黃金添。渣嘢嚟嘅你。屌！哇！影音不嚟先喺隔離啊各位。不過雖然低等，我小將。好似冇人。咁輕鬆嘅，咁輕鬆嘅打呢個人，攞 Burst Rivals 20 60 OK。我唔准，有時。我靠 ！Rivals 有啲難用啊，真係。好，我哋攞 AR。我已經同你講咗呢個好，我已經同你講咗呢個好難用啊。哦，分啲一管，一管唔到啊！呢啲。點解你唔攞嘢破盾啫？其實。幹什麼？
我唔會攞 shorty 射你。邊？你講我哋掛機話好係衝啊！我一管你先啱。我都未喐。攞出最難用嘅配件，明明就唔係把槍難用嘅拎回咗。點佢仲未死？我想攞小安蘭。試下先。手你幫我做個實驗，你唔好喐。唔得，聽我講。我射俾你啦。實驗俾錢你。話我聽。你而家幾多血啊？快啲話啫，咋？唔係，我79。我唔信，俾我睇下。40以下。哇40。哇！幫我上來，幫上黃金包。哦，咁出口。玩個小刀啦，我冇諗過會咁型。嗰張試下，嗰張試下，試下嗰張。10分鐘啊，我玩小刀啊。唔得，我要玩黃金 cyber。好，我哋玩只能用黃金嘅嘢去作為攻擊，只能用黃金嘅嘢去做攻擊嚇。我第一個黃金一定要用小刀，可唔可以飛入小刀？唔可以用，淨係可以用有黃金嘅黃金。我第一個都冇隨機啊。我第二個冇喎。隨機。我呢度有。我發現其實我黃金都好少喎。我得2個，我攞槍咗，我唔殺死你啦。我呢度啊，過嚟啊！離開你個煙霧啊，唔該。走。你人喺嗰度。啊！呢件掉咗你2傷害。跟嚟呀！過嚟呀！I'm here, bro。你都講呢個黃金嘅冇？電池刀。諗下先，諗下先。你死咗。我就用 AR。我唔理啦，我唔理咁多。用 AR，咁我哋懲治你啦。嘢都派落嚟打你啦！原來咁。冇人同你話喎。諗下先。我覺得好少有黃金咋，就得呢個可以用嘅。哇！要10000個先可以有 diamond， 太辛苦啦。管理員的 Ara。我有黃金。喂。我唔理啦。我靠！我竟然冇射中頭。咩我啊？認真。
啦，係嘛？講翻我嘅最好用嘅佈置，就會咁樣 flying in the sky。我在邊？你邊緣？我用盾牌將你敲死。哦 ，yes！ 盾牌將你敲死咗。我扔不到。哇！今次長到爆燈嘅 shorty。認真玩，梗係就攞運動啦。我唔信你可以用冰凍工作。哎！用個叉。預判，做沒有？哎，沒有。你輸了。好，咁今日影片咧就差唔多到呢度啦，拜拜。